大家好，又係狗噏嘅時間嚇，咁即係一段時間冇狗噏，點解啊嚇？唉，好計啦，多嘢做啊呢期啊，唔係啊，日日都咁得閒坐喺個電腦面前啊，睇住啊，掛住香港新聞啊嚇，有陣時啊只係去玩下搞呢搞路冇辦法啦。呢期仲係好紅喎嚇，隔成個禮拜血緣喎，原來有血喎血來有緣喎，好大鑊喎啲細路仔喎男嬰又有呢個血緣過高即係其實我之前咧都有呢個嘅聽一路等各方面，咁其實係等呢一個等證據即係嗰個咩城市論壇有條茂利自稱係啲咩專家嗰啲咁，我陣間駁佢而家就話乜嘢根據 Yahoo 新聞呢個《太陽報》入面就喺度話27名呢個嘅6歲小童咧，咁就血液含量超標大鑊咯喎！跟住之後咧就做呢個咁嘅智力測驗評估咁樣隨時影響到呢個嘅智力喎，好大問題喎真係唔知點搞咯喎呢啲又叫做乜嘢天要下雨，娘要嫁人咯，係咪咁佢哋可能有幾個3個人啦，3個細路仔呢個發展遲緩即係會唔會係因為呢個嘅血嘅鉛含量過高而引致到佢哋發展遲緩咧？唔知道啦我覺得同呢個人類係咪燒呢個嘅二氧化碳呢個嘅乜鬼 fossil fuel 呢個嘅 fossil fuel 做乜係乜嘢死啊！真唔 Q 焦添即係啲化石燃料化石燃料搞到有呢個嘅全球溫室效應又話咩而家喺呢個極端天氣嗰啲有關唔知道啦唯一知道嘅一樣嘢就係乜嘢咧？就係而家就係咁樣樣咯呢一個其實晨早都估到有啲咁嘅嘢㗎即係再講下啲其他嘢啦即係之前我都講過啦我啲狗噏立場，終極狗噏立場就係呢個嘅乜嘢偉大共產黨偉大共產黨立場係嘛終極狗噏立場咧已經講咗啦，就係話降低啲嘅標準大家知道今次又唔止啦喎呢個方法你唔啱你唔可以等佢哋嗰啲咁樣嘅乜鬼即係你個方法唔啱點即係話乜嘢話測個圓嗰個一測完呢一個咧有啲人城市論壇你見到呢個話你明知嗰啲水喺呢個水喉嗰度隔咗嘢咁梗係唔好咁跟住就你點可以咁樣測個方法唔啱要攞水喉沖咗佢，跟住之後咧先至去呢個嘅驗咁樣即係呢啲咁嘅人咧，擺明咧就即係好識得去點樣製造 data 咯，我只可以講我哋呢啲讀過下嘅睇過下啲 standard EPA 嗰啲咁嘅 water 嗰啲咁嘅 standard 網上有得睇嘅，其實你借本書又答冇問題教你點樣驗水，講埋點解咁驗，全部呢啲 mission 令全部有。咁其實咧即係又要涉及一個問題，就叫做你 detection limit 呢樣嘢即係一步，例如咁你驗嗰啲鉛咁先算啦，你都要揾啲嘢去驗揾個方法去驗即係例如可能你有啲鉛嘅溶液咁樣先算入面咧就有一克嘅鉛，就每一公式入面有一克嘅鉛咁先算啦。咁佢又驗到嗰部機有反應喎，俾一個signal出嚟，俾個信號有一克㗎喎，有一咁樣一克鉛係每公式入邊咁有一嘅呢個反應咁部機咁個反應咁去到某個位都冇咗係咪先？即係
簡啲講就係部機要 detection 啲物，即係最低可以插幾多，好啦。咁啊，即係部機啊有極限啦，我哋唔可以話即係佢本來係1克每公升咁啊，你啊可能係1億萬分之1克咁嘅公升，咁你部機咁未必測到，個大佬唔係神嚟嘛，全知全能咩？係咪先？咁啊，即係除咗呢樣嘢之外啦咁啊，即係除咗呢個嘅部機自己本身，因為你係加啲鉛落去嗰啲水嗰度嘛，係咪啊？咁如果你去檢測一壇嘢入邊係有幾多某一隻嘢你想度嘅，咁你係咪有個方法去做咁即係例如即係咁講例如你攞杯水出嚟，跟住之後咧就攞個想驗下有幾多鉛咁先算咁啊有幾個方法嘅喎，例如可以乜嘢加啲溶液啦，咁啊有呢個嘅氯嘅咁啊，咁你可以得到一啲固體嘅嘢出嚟咁啦即係一啲 precipitate 啦叫做即係一啲沉澱物咁跟住之後你係隔咗去稱下佢有乜變化定係點咁都得嘅喎，咁啊問題係在於你可能唔夠多嘅話咧，咁啊測唔到係嘛？咁或者可能係咯。即係例如啲用 mass loss 嘅方法定係點啊？即係總之你唔係想幾低有幾低㗎嘛？即係用嗰個方法本身都有影響係嘛？咁我哋叫做呢個嘅 method detection limit 即係你個方法咧，每一個方法佢都有自己一個嘅即係 limit 啦，即係嗰個限制啦，就唔係話乜嘢都得嘅，就唔係個方法咧都係 comparable 嘅，就唔可以有比較性。係嘛？即係例如你攞個橙，你攞個秤去稱佢，同攞把尺去度佢咁樣，咁你即係搞鬼嘅啫，係咪先？你唔可以例如你話1公斤橙有幾長㗎嘛，攞把尺去度，咁你即係玩嘢嘅啫，係咪先咁係嘛？即係冇得搞啊嘛，係咪啊？咁呢啲即係兩個唔同嘅量度方法係嘛？係你簡單啲講咁講啦，咁其實即係佢哋喺度，例如啲即係歐盟或者 FDA 嘅做法咧，就係要呢個水喉要隔咗5-6個鐘，跟住之後咧先可以攞水嘅。咁點解咧？就係一個所謂即係除咗一個 maximum 你可以度到嘅一個嘅方法之外咧，其實佢好大嘅 concern，好大嘅考慮咧，就係話咁你部機你都有限制嘅，你唔係乜嘢都度到㗎嘛，係嘛？咁同埋咧。更關鍵一樣嘢咧，就係你啲水咧即係雖然可能你沖咗頭嗰6個鐘咁，你沖咗頭嗰1個鐘嗰啲水咁先算沖1個鐘咁樣，啲水咪乾淨咯，係嘛？咁但係你 keep 住之後嗰一日差唔多可能即係15-16個鐘keep 住咁樣喺呢個 running water 咁啲鉛都係慢慢滲出嚟，只不過你係度唔到咁樣啫嘛。咁所以點解就會揀咗一個點就係要隔咗幾個鐘，咁就係令到佢可以所謂即係 extraction 啦，即係呢個嘅中文唔識即係啲色取定唔知乜鬼嘢，去釋出係越最多嗰一刻咁樣咧，先至可以係呢個嘅即係度得最多，去一個嘅最好嘅估計。咁當然啦我哋中國嘅特色咁中國特色咧就梗係唔理呢啲嘅冇問題好嘢嚟嘅，中國嘅特色就可以幾時度都得嘅最好咧就揾啲嘢濾咗佢，隔咗啲鉛先再度咁啲水冇事嘅喎蒸餾咗先㗎嘛，就驗咗蒸出嚟嗰啲水，其他嗰啲又唔理咯咁都得，我哋中國嘅特色冇問題即係當然啦，呢個世界太多呢啲咁樣嘅人喺度狗噏所以我又一齊嚟狗噏咁嘛。如果唔係嘅話有啲心理唔平衡，大家會呢一單嘢呢個嘢原來水裏有鉛呢一單嘢呢個嘅飲水思源大家真係大鑊嚟㗎即係所以點解咧好多嗰啲嘅乜鬼劉華飲咗即刻口水喎真係都唔會又即係明知道賴嘢啦，你信中國你似有馬甲想死咩？信中國真係傻地即係劉華都識得飲呢個蒸餾水
咁啊唔好得搞啦，咁啊大家自求多福啊，喺呢個咁樣嘅年代嗰度啊，咁啊即係希望大家聰聰明明、醒醒定定啦嚇，咁啊得閒買啲唔知咩 filter 定係點咁啊，濾咗佢咁啊如果唔係咧咁咁咪冇嘢嘅飲你唔死嘅係嘛，即係5年10年咁飲唔死喎，真係嘅，蠢少少啫，OK 嘅咁得閒咪飲翻啲屈銀至蒸餾水補一補咯，係咪咁唔使搞咁多冇辦法㗎啦，即係香港香港點解唔出嚟反抗就係咁樣㗎啦，香港大陸化，大陸係乜嘢大陸化係乜嘢？大家而家先知地溝油假奶粉污染水、污染空氣願呢個嘅願呢個嘅原水與大家同在呢個水源與大家同在，地溝油與大家同在。好啦，今日就講到呢一度。